好，調四影評，今日講下咧《末世橡樹街》啊，《The End of the Oak Street》。導演係 David Robert Mitchell。咁佢之前嘅作品咧，《It Follows》、靈病啊，或者係《Under the Silver Lake》銀湖之底咧，我都未睇過嘅。咁但係今次真係純粹係支持Anne Hathaway 啦。但係睇完嗰個感覺就係點咧？就係一似係 Mother Mary 咁樣，即係靠 Anne Hathaway 貓女啦，即係一支公咧係托住成套戲咁樣咯。咁其實呢啲嘅末日災難式 sci-fi 咧，理論上應該要緊張刺激嘅。咁但係我覺得睇得悶嘅時候咧，用呢個角度嚟講就可以話唔合格嘅。咁我即係可以講話一個好普通嘅爆谷片啦，同埋呢類嘅題材咧都有一次可能係漂流教室咁樣啊，或者啱啱 Netflix 嘅裏邊咧都有一套雙房嘅 The Last House 咁樣啦，你當一種另類嘅時空轉移咯。咁依家都係咁樣一個時空轉移啊，或者回到過去一個蠻荒時代。咁笑片嘅時候有啦。我可能係去到地心嘅裏邊又遇到恐龍啦，咁依家係真係翻去過去見到恐龍咧，真係屢見不鮮嘅叮當都有玩到啦，即係哆啦 A 夢啦。所以其實新意嚟講咧，真係欠奉。台灣嘅半造情都話，可能應該係一個美版嘅漂流教室都未定㗎。所以因為個題材咧碌得太多嘅時候咧，真係有時都睇到有啲悶或者冇乜感覺。即係如果佢拍唔到緊張感啊，喺我角度就唔係咁掂嘅嚇，因着貓女咧，我都可以俾到5分嘅。咁但係嚴格啲嚟講咧，要刺激我竟然睇得悶咧，係可以4嘅。你話個電影嘅起承轉合有冇咧？其實都有嘅，但係我自己角度咧就係嗰細節咧就嚴重嘅不足嘅。咁有啲反駁位咧，尤其對我呢種嘅觀眾啦，我會係好中意用腦嘅時候咧，咁會睇到有極度嘅出戲嘅話，係削弱咗咧好多嘅劇味。譬如喺半造情，我都要 call 翻佢喺影評刺激我諗到一個點就係咧，其中一個彈位就係好多時候咧啲末日生存遊戲咧都有人類之間嘅明爭暗鬥啊，睇到人性嘅黑暗啊。咁依家呢套電影咧係冇呢一環嘅。咁其實如果你話有呢一環嘅話，其實好多電影都玩過。咁你冇咗嘅時候咧，係咪嗰個家庭之間嘅張力關係係特別突出咧？又唔覺得。咁所以就平就咁解嚇。嗱，不過一向咧我先讚後彈，讚係咩咧？即係始終貓女咧 Anne Hathaway 咧，真係我杯茶嚟嘅。所以如果為咗佢嗰個個人魅力同埋演出咧去支持佢咧，我其實覺得都係值嘅。我去睇 IMAX 版咁 OK 啦。咁嗱，就算嗰個劇本即係寫得係幾咁不濟也好，或者寫得真係可能太普通平平無奇，好穩陣4平8穩都好啦。起碼有Anne Hathaway 咧，佢個舉手投足咧都增加咗電影嘅分數嘅。另外我自己覺得有啲位值得讚嘅就係咧，佢個結尾個收筆我都覺得都尚算特別啦，都尚算有心嘅。咁我梗係唔開估啦，咁啊鼓勵你可以去入場睇下嘅。咁但係始終咧，我俾到係手鬆嘅係5分嚇，手緊啲嘅可能係4。第一要談嘅就係咧，嗰個嘅角色嘅設定咧，其實幾浪費嘅。有啲嘅角色係對個故事毫無推進可言㗎，佢有啲實例啊。所以你有微劇鬥，唔想聽嘅就唔好聽啦。好啦，第一個舉例就係咩咧？譬如咧零發揮嘅角色啦，或者極度有限嘅發揮咧，即係其中有一環就係咧，你當主角就係一家人啦，一家4口，有大家姐，有細佬，咁細佬得罪人。咁對家嘅阿哥咧想報仇，咁就出現2幕到啦。咁但係對成個故事有乜關係或者有冇推進咧？其實係冇嘅喎。咁個角色之間嘅張力係咪好大咧？片初嘅時候都 OK，咁但係你去到可能啲高潮位咧，其實對我嚟講係意義不大，甚至可能係反駁添。即係舉個例子，你喺個大街嘅裏邊，嗰時係蠻荒之地嚟嘅啦噃。係史前世界，充滿咗翼龍啊！地上可能有速龍之類類似速龍嘅嘢，或者有暴龍啊，或者另類嘅暴龍咁樣啦。你喺個大街嗰度扭鬥，你唔會吸引呢個恐龍過嚟搞你嘅咩？你好似即係招呼緊我哋2個點心啦，快過嚟啦！咁呢個係令我出戲嘅地方嚟嘅。另一個角色咧，又係你當係工具人咁樣啦，就係一個新搬嚟嘅女仔。咁佢對呢個細佬啦，係咪一個特別嘅張力或者關係發展咧？我又唔係好覺得，甚至咧有啲位咧就係反而同阿大家姐咧多啲嘅對手戲咁係咪會引嚟細佬妒忌啊？我又唔係好覺得。
係有嘅，但係咪對個故事嘅推進啊，或者我哋會份落去投入啊，我又唔覺咯。即係好似呢啲係為加而加嘅時候咧，佢將所有嘅元素炒埋一齊嚇，你要恐龍俾你啦，你要追逐俾你啦，你要家庭之間嘅不和俾你啦，救到一個新嘅鄰居女孩都俾你啦，但係炒埋一齊就冇乜味道可言，幾乏味下係好可惜嘅。咁你話片尾嗰啲，咁你話可能帶出一啲淡淡嘅超友誼關係咧，咁但係我都覺得咁咪 so what 嚇。咁譬如咧有另一個角色，我唔講咁清楚啦。咁佢有咧係被餵食嘅畫面嘅，咁我唔會覺得係痛心同埋可惜。你當我冷血啦，即係我覺得有啲係可能抵死都唔出奇嘅，抵死同好笑添。我唔知有冇觀眾咧同樣有呢個感受。你有睇過，你明白我講邊個角色㗎？咁咧更加令我出去咧就係去到中段嘅時候咧，咁我嗰個反駁連連，即係喺戲裏邊咧嗰個邏輯有啲個混亂。嗱，舉例，你已經係翻到蠻荒之地史前世界啊嘛，即係你所有嗰啲 open area，無論你屋頂啊或者大街咧，你係充滿咗危機嘅，危機四伏㗎嚇，你可能有速龍去捕你啊等等啊，有史前巨蟒咁等等啦，巨翼啊、巨鱷啊等等啦，咁你唔會喺嗰啲地方係周圍去相擁啊嘛。哎呀，見翻你真係好啦，就正如我頭先所講，你唔會喺嗰啲嘅地方喺度扭鬥啊嘛。咁但係好多時候咧，相擁嗰度起碼我見到有三幕，好奇怪嘅。無論係可能係大街嗰度啦，同嗰個嘅新鄰居啊相聚一刻啦，終於相擁啦，或者係一家人啊四口子相擁啦。再加個五口子啦，你自己入場睇就知道點解會有五口子啦。咁之後仲有一個相擁位嘅，可能我仲數漏添。咁嘅時候佢好奇怪咯，你只不過係4個點心啫嘛，係咪啊？4嚿燒賣企喺度你仲集齊4粒燒賣，即刻一食就食得噶啦，你嚟就攞到噶啦。咁咪好戇居咧件事係咪？即係尤其是譬如有個翼龍啊嘛。咁你有翼龍嘅環境，有翼龍嘅世界，你點會坐喺窗台出邊去慢慢睇書咧？呢個係講唔通嘅喎，你要跟翻。即係我欣賞個留言就係我哋講嘅邏輯係講緊個故事裏邊嘅邏輯啫。你既然係講緊遠古嘅時候、史前嘅時候咧，恐龍稱霸嘅時候，你冇可能冇呢種安全意識嘅喎，或者危機感喎。咁但係好可惜咧，就喺中段出事嘅時候咧，中段到尾段都有啲咁古怪嘅情況咧，我只係覺得得啖笑同埋悶就咁解啦。又或者我哋講翻蠻荒世界遠古時候啊，即係你諗下嗰個 body mass 幾勁，你睇下一隻犀牛咁樣樣，佢橫衝直撞，你間木屋可以頂得順咩？犀牛如是啦大笨象咁衝埋嚟，哇！佢係恐龍一隻。即係你間屋點頂啊？仲有就係你揼啲木板咧，隔住個窗口啦，咁諗住擋住可能係撲過嚟嘅速龍豬之類啦，封住道門，封住個窗。但係有一幕啊，抵死就係咧，大家姐可以徒手係掹嗰塊木板，一來去好大力，我唔知你有冇揼過釘。你揼過釘嘅話咧，理論上你咁樣掹木板係好難嘅，你要揾嘢撬嘅，逐粒釘撬。你揼咗4口釘，你要逐粒釘撬起嗰粒釘。起足4粒你先可以拎走個木板嘅，大家姐就徒手就掹佢。咁我想問你釘嚟做乜咧？如果你一個肥妹仔，你都係可以徒手掹到嘅時候，咁你擋唔到恐龍嘅喎。你個速龍計佢個 body mass 同埋嗰個衝力嘅時候，嗰度力應該好大啊！我都唔計速龍。如果唔係速龍，如果係大過犀牛 size 嗰種衝埋嚟，係咪？同埋我睇翻 AI 估算咧，即係你當一個暴龍啦，成年暴龍咧，佢平均時速係可以16到19 K 啊，OK km 啊。咁你人類點樣同佢跑啊？點樣同佢鬥啊？唔好玩啦！你記得侏羅紀嘅時候，你坐住吉普車都真係差啲九死一生啦！你揼嗰一下起步嘅時候，未必可以跑得咁快啊嘛。你用人腳跑，佢可以避到恐龍，係咪？What a joke, man！仲有啲係攞起嚟做嘅橋段啦，一定有噶啦。即係明明係冇危機嘅，佢都要製造危機嗰啲。即係譬如有隻狗啦，佢哋就叫佢做 Starbuck 嘅。咁啊失散咗啦，細佬見到離遠見到佢喺度喎，咁咪落去救佢啊就。咁但係嗰隻狗係因着速龍追佢，又佢走散咗啦。咁你夜媽媽 open area 走去救狗，你何來嘅勇氣？係咪先？你只係射啲好軟弱無力嘅弓箭然後家姐見到又追埋上去，呢啲係咪揾嚟搞啊？咁呢啲揾嚟搞嘅橋段真係冇乜可能。
即係譬如有位細佬咧跌斷腳，又話斷骨，有咩又乜，咁最後你可以跑去擁抱人嘅時候咧，咁係咪好奇怪咧？即係個演員同埋導演自己都唔記得咗，即係佢設定係跌斷咗隻腳㗎喎。咁呢啲就會令人哋好出戲咯。咁個情況其實真係似 Mother Mary 咁樣樣。咁我遲啲先講 Mother Mary，又係阿 Annie Hathaway 咧做女主角嘅。咁但係你無論一個演員幾好戲啊，咁另一環好緊要個鐵三角咧，導演咧、演員咧、劇本個劇本咧，可能個劇本寫得粗疏嘅時候咧，啲細節唔夠專業咧，咁就會出事啦。咁今次都一樣嘅。咁我覺得偏導於一身嘅 David Robert Mitchell 就係責無旁貸嘅。佢之前嗰5套電影我都冇睇過，但係今次睇佢呢套咧，即係如果我當係一個爆谷片嚟睇咧，我自己都覺得唔合格嘅，5分咯。但係嚴格啲嚟講係唔合格嘅，因為爆谷片不外乎係想緊張刺激嘅，或者有娛樂性十足等等。咁但係可能乜都睇過咯，咁你侏羅紀都已經係有2代啦。咁你回到過去，咁唔同嘅電影都有咁樣嘅情節嘅時候咧，你又唔係拍得特別新鮮，又唔係拍得特別好睇喺我角度咧，咁我就覺得嚴格啲係4分嘅喎，可能再更低都未定啊。不過因着 Annie Hathaway 咧，即係勉強俾到5分都可以嘅。咁我睇 IMAX 㗎啦已經。咁但係你話嗰啲追逐啊、動作鏡頭啊，係咪好夠啊？係咪 CG 好靚啊？咁喺我角度咧，我都係覺得係一般啫。可能始終有啲主角光環咧，總係覺得佢哋唔會死冇事嘅時候，你冇乜緊張感，所以就會迎嚟一個悶嘅感覺咯。咁你可以入去參詳一下咧，係咪同我嘅觀感都一樣嘅？所以我覺得末世橡樹街個問題咧，就唔單止可能冇咗人性嗰個明爭暗鬥啦，或者人性幽暗面啦。咁佢兩夫妻之間啊，嗰個嘅張力個情義咧，即係僅係一個合格嘅程度，因為唔感人啊嘛。咁同仔女嘅張力都係一樣嘅，有㗎啦，有描述，但係又唔入心嘅。有時啲生存電影咧，往往就係要喺嚴峻嘅環境同埋有限資源嘅時候咧，點樣去收集物資咧，都係同其他人類咧明爭暗鬥啊嘛。咁佢冇咗呢一環，然後你又玩翻80年代復刻咁樣，咁你呢啲嘅 Stranger Things 先有啦，玩唔同嘅電影。咁當然種類唔同，但係玩懷舊一樣嘅時候都睇到悶啊嘛。咁你可以入去參詳一下咧，係咪同我嘅觀感都一樣嘅？如果你非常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